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Remus 啊，又繼續同阿 Jack 一齊合作拍下片先。今集又係繼續揾啲400萬以下嘅系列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葵涌葵星中心。今日就想拍一個葵星中心400萬以下嘅單位啊。咁好啦，咁喺我哋出發之前呢，提一提大家先。如果大家對樓市資訊有興趣，或者想睇下啲樓盤片嘅，記得俾 like 同訂閱我嘅頻道啊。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如果一有新片就會立即通知大家㗎啦。另外都喺度呼籲一下咁多位業主，如果你哋係觀眾們啦，如果你哋本身係業主，個單位有興趣想放盤，或者已經放緊盤嘅，又想揾人去拍下片嘅，可以聯絡我或者阿 Jack 啊，喺資訊欄裏邊有我哋嘅 WhatsApp 聯絡㗎啦。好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而家出發。葵星中心位於葵涌和宜合道1至3號，發展商係新鴻基，入伙日期由1981年1月開始，物業一共有2座。提供384個單位，實用面積由369尺至518尺。小學校網係64，中學校網係葵青區。咁喺上樓前呢，同大家提一提先。葵星中心雖然佢個樓齡呢有成40幾年啦，咁但係呢，因為早幾年呢，其實屋苑本身已經係做咗大維修，換埋電梯添㗎啦，而業主亦都全部已經夾晒錢，咁變咗新買嘅買家呢，大家都可以放心，唔需要話喺短期內再擔心要夾錢去做大維修嘅問題。好啦，上到嚟單位，咁我哋而家入去參觀一下先。單位位於 B 座嘅低層5號室，實用面積369尺。咁我哋先嚟望一望個廳先。飯廳呢邊係客廳，呢個叫女字廳啊。乜嘢叫女字廳呢？嗱，客廳飯廳呢兩邊係分開嘅咁樣。呢個係飯廳啦，擺咗張飯台位。客廳喺呢邊，其實客廳佢嗰個佢個闊度都幾闊嘅。呢度呢大概都有9尺左右，一格係一個街磚2尺左右嘛，2尺左右係啦。咁啊4格再鬆啲，咁啊做到個9尺廳。咁369尺其實個廳算幾闊落。好，咁我哋先入廚房望望先。好，廚房啲櫥櫃哇好新淨喎。咁我聽業主講呢，其實佢租過俾人嘅，之前個租客就住咗5年，可能就唔多煮飯啦，因為我見爐具嗰啲都有用過嘅痕跡嘅，咁但係就 keep 得真係都好新淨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再出嚟個廳望一望。嗱，咁女士廳其實啲擺位呢都緊咗㗎啦，都差唔多一定係咁擺咁滯㗎啦。咁同埋佢呢個位呢，應該就會呢邊放梳化。因為望返出去呢個景觀，就會望到過去對面寶星中心，同埋係望返來源景。咁呢邊都算靜嘅，冇乜車聲。我哋可以開個窗聽下先。好啦，再入嚟就去到洗手間，同樣啦，洗手間都算 keep 得好新淨。做咗一個企缸，應該就呢個位放洗衣機㗎啦。咁但係洗衣機呢，佢就放唔到大部嗰啲，應該放嗰啲日本式揭蓋嗰啲洗衣機啊。好啦，再嚟我哋就睇睇2間房，先睇咗呢間先啦。幾好喎！房間雖然唔係太大，咁但係有2邊窗，咁可以做到一個通風對流嘅作用。好，方向呢邊呢間房可能就會嘈啲，因為呢邊呢就會望到去青山公路嗰邊。聽下先，係啦，果然呢邊會有少少車聲，但係比我想象中都唔算係太嘈。好，咁同埋單位呢就會係望返佢嗰個平台啊，呢個係啦，屋苑嗰個平台。下邊應該係間老人院，有啲老人家喺度曬下衫、曬下太陽。好啦，跟住再嚟就去到另外一間房。好啦，隔離呢間房同樣都係有2邊窗嘅。房間嘅大細2間都差唔多，不過呢邊就應該會相對靜啲啦。呢邊就望返去來源方向為主，望返寶星中心啦。
同埋呢隻窗咧，同頭先隔離間房個方向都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單位咧就參觀到嚟呢度。單位咧，我哋係參觀完啦。大家覺得今次呢個單位點呢？我就覺得葵青中心咧幾適合有啲朋友仔，佢本身可能個置業預算有限啦，或者咁講啦，其實可以唔係有限，或者唔想擺太多錢落去置業呢度嘅。咁400萬樓下，我又想揾個市區盤嘅話，其實普遍都會遇到一個問題，就樓齡都會偏舊啲，係啦。耐啲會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可能準備或者已經面對緊大維修嘅問題㗎啦。咁但係葵青中心咧呢度佢40幾年樓，但係喺早幾年其實業主們已經夾晒錢去做咗一個大維修啦，同埋連電梯嗰度都夾埋錢換埋新 lift 㗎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對於有興趣嘅朋友想揾翻啲市區盤400萬樓下咧，咁一個做咗大維修嘅屋苑咧，佢又可以慳翻唔少錢。即係將來啦，可能有機會會要準備夾一嚿錢，咁就變咗可以少咗呢個煩惱啦。好，咁今日條片就介紹到嚟呢度，拜拜。